傑仔，Jack，展，Wing啊，金剛啊，金剛，好，唔該晒，多謝晒你哋，原來你都幾有演技喎，好似喎。我發覺佢哋咧其實係啊，好有演戲嘅天分，特別阿當奴啊、金剛狼啊咁樣樣，幾個咧完全喺度，哇，好厲害，係啦，頭先個戲咧，其實咧我哋即興咁做嘅。即時同你哋玩嘅啫 ，OK。咁當然由我去到帶住啦，去到帶住成個故事啦。咁但係我想問下，其實跳屎河係冇核突啊？冇核突嘅，仲要沐浴喺屎河之中咧，都係咁，啖啖都係。大瓜 Sir 做咗啲咩？或者嗰個 Donald 佢做咗啲咩？係啊，搗亂。咁當然。我哋有陣時做戲咧，即係我哋做即興劇嘅時候咧，即係有陣時有啲好活躍嘅同學喺度嘅，係啦，做大肚婆都大肚婆無端端喺度跳乜嘢咧 ？OK， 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喺度中間咧，其實我哋跳屎河咧係有好深層嘅意義嘅。屎係咪污糟啊？係咪好核突啊？係啊，但係只要仲有一個同學未過到。個 Sir 會做到啲咩？犧牲自己，拉佢過嚟，係啊！即係其實呢一個故事或者呢一個劇咧，其實好有意思嘅，即係代表耶穌基督嘅愛。即係我哋好污糟，可能成身事，佢依然去唔介意咁樣愛我哋。OK， 即係我哋有好多好多唔同類型嘅劇，或者我哋好多唔同嘅戲劇嘅練習，亦都可以去到帶到一啲嘅信息出嚟。戲劇好容易啊嘛，戲劇一講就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做嘅戲咧都係咁即興揾一啲人出嚟同你哋去到玩嘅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劇團嘅特色啦。OK， 咁我俾多啲嘢俾你去介紹下 Ellie。係啊，頭先嗰個劇咧，嗰個意思其實我哋有時咧就用一啲好生活化嘅或者好得意嘅方式咧，去帶出一啲故事同埋耶穌基督嘅愛喎。好似頭先咁樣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其實我哋就有啲內容冇咗嘅咁樣。咁好似頭先嘅阿 Sir 咧，好似耶穌咁樣咧，係去拯救罪人啦。咁嗰條河咧就好似即係個罪啊，記唔記得罪將人同神隔開啊？但係耶穌咧就用佢捨身嘅愛咧，好似一個十字架咁樣喺中間咧連接咗咧，讓我哋可以同神咧復和喺埋一齊。咁呢其實好有意思嘅。咁我哋每一個人咧其實都好有罪，係咪啊？我哋邊個即係我頭先講有屎，其實個個人都有罪。好多時咧啲屎就係黐喺你個身嗰度，黐實晒。但係唯有耶穌基督咧可以將呢一樣嘢去幫你洗清，幫你洗乾淨。咁我哋好多嘅劇咧，都係咧有一啲深層嘅意義嘅，用一啲簡單嘅方式帶出嚟，亦都唔會悶嘅。但係我哋可以咧最後解話嘅時候解得翻咧，即係我哋有一啲嘅信息咧，啲好嘅福音信息去擺出嚟嘅。咁不如我都介紹下劇團。其實我哋劇團咧就喺福音劇團嚟講都算係多產喎，即係好似大肚婆咁樣咧。多產到點咧？每年咧，我哋生咗60幾個 BB 出嚟，即係我哋去咗唔同嘅教會啦、機構啦、學校啦、中小學啦、大專院校咧去做演出啦、培訓咧，每年咧有60幾場嘅喎，都未計培訓，淨係演出都60幾場。咁我哋都有唔同嘅導師咧，去周圍去教和培訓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就用呢一個嘅即係神俾你嘅恩賜咧，或者係你呢個興趣咧，可以去發揮出嚟，去做到福音嘅工作。或者都播條片俾大家睇下。我哋班團友都好似團體嘅形式一齊去聚會啦，為我哋嘅劇去培訓啦，平時去練習啦，呢個都即興嘅，打出嚟即興玩下，好開心。係咩年紀都有嘅。聖誕有一啲嘅聖誕劇啦，呢個係我哋阿 Sir，呢個係Poly 一個報道劇。
默劇啦。喺社區裏邊，我哋都會做一啲教育劇啦。